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介紹東港城兩房單位，實用面積463尺。睇一睇翻呢個單位，入到嚟呢，你會見到左手邊呢就會係一個嘅廚房嘅。廚房方面呢都係有裝修過，你會見到櫥櫃啦，都係做咗白色嘅櫥櫃啦，曲尺型啦，咁亦都擺到呢個嘅雪櫃同埋洗衣機。往前再睇一睇翻啦，就係一個嘅飯廳啦，同埋客飯廳，咁啊一個左右側嘅單位嚟嘅。業主都做咗一組嘅櫃啦，咁呢邊亦都做咗一啲特色嘅牆嘅。我哋而家往前望一望翻呢個方向啦，咁呢邊望到去對面呢，就係呢一個嘅蔚藍灣畔啦，咁啊係呢個西南方面嘅方向嚟嘅，咁都好光猛嘅。我哋依家再往前睇一睇翻洗手間啦，洗手間亦都係就裝修過啦，你會見到呢，業主呢亦都將洗手間嗰個嘅改咗一個嘅旗杆，亦都做咗啲特色嘅牆嘅，咁都唔錯㗎。我哋而家再往前睇一睇翻個房間，呢個呢就係其中一間房，就係一個主人房，做咗升高地台，咁亦都放咗一張雙人床，咁亦都做咗一組非常之大嘅櫃啦，咁亦都下低裝可以擠到好多嘢嘅。隔離呢一度呢就係一個嘅書台啦，亦都下低呢做咗一個子母床啦，咁所以呢就可以有多種嘅用途啦。咁亦都係呢多咗好多嘅收納空間。呢個方向望返出去呢個東南方向，咁啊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咧成個單位呢，整體嘅佈局都唔錯。咁咧呢個單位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隨時聯絡我 Betty 約睇啦。